我係黃浩光牧師，今日嘅經文係馬可福音第6章45到56節。耶穌用5餅2魚餵飽幾千人之後呢，佢就催門徒上船，因為佢知道佢哋都好攰啦，需要休息，而叫呢幾千人散開呢，就由佢自己去做。啲群眾散開之後呢，耶穌自己上山去禱告。耶穌有自己嘅需要，佢想一個人單獨同神相處，一個人祈禱。耶穌剛剛行咗一個大神蹟，冇幾耐佢要喺海上面去行走，亦都係一個神蹟嚟嘅。就係呢兩個大神蹟之間呢，耶穌上山去禱告。咁呢度有3個重點。第一，耶穌知道佢自己同門徒嘅需要係唔同嘅，所以叫佢哋上船，自己就上山，暫時分開一下。所以我哋都係一樣，有時候要跟人喺埋一齊，有時候要一個人獨處，走向極端都係唔好嘅。如果你一定要黐住其他人，唔習慣一個人，或者好中意自己一個人，唔中意同人相處，兩者都係唔啱嘅。第二呢，耶穌行咁多咁大嘅神蹟，係因為佢藉着禱告跟神有密切嘅關係。如果唔祈禱呢，就唔會有咁多嘅神蹟噶啦。你每日有冇祈禱呢？每次祈禱有幾耐呢？第三，耶穌係上山祈禱嘅，行斜路上山都幾辛苦嘅，而且又天黑。但耶穌為咗祈禱，願意付呢個代價。當然你咩地方祈禱，神都會垂聽嘅。但係祈禱亦都係要針對一個地區，使到神喺呢個地區行奇事。所以從山上咧，你睇到附近嘅地方，就為所睇到嘅地方祈禱。山喺聖經裏邊係具有屬靈嘅戰略價值嘅，所以新約舊約都提到上山嘅，上耶和華嘅山。神嘅殿咧，亦都喺建築喺山上邊嘅，而嗰啲邪教嘅祭壇亦都喺高山上邊，即係所謂丘壇啦。大家咧有機會都要咧走上山祈禱嘅。咁到咗半夜4更天，亦都係凌晨大概3點鐘左右咧，耶穌就祈完禱啦，由山上落翻去岸邊，見到門徒喺船上因風不順。我諗門徒又攰又眼瞓，風又大，所以架船咧開得好慢。耶穌喺岸上邊仲可以睇到佢哋，於是喺海上面走過去。顯然咧，呢個又係一個神蹟。耶穌係神嘅兒子。物理嘅定律亦都唔能夠限制佢。喺夜晚黑嘅時候，門徒睇唔清楚邊個喺海上面行走，就以為係鬼怪。當耶穌將耶穌當係鬼怪咧，等於我哋今日將聖靈嘅工作當係邪靈嘅工作。門徒點解將耶穌當係鬼咧？因為佢哋嘅頭腦都想唔到耶穌有呢一着喺海上面走。另外咧，佢哋睇到幾個咁大嘅神蹟，頭腦裏面仍然係搞唔通。究竟即係耶穌嘅權能同埋身份係點嘅咧？今日我哋睇聖經，知道耶穌同埋聖靈嘅權能，牧師講到亦都講咗好多次。但你係咪通得晒咧？當呢啲權能喺今日發生嘅時候，你會唔會明白咧？奇怪嘅就係今日好多基督徒係怕咗神嘅，特別當神藉着聖靈彰顯出嚟嘅時候，直至大家知道係真正出於耶穌咧，大家先至會安心嘅。大家留意，耶穌係藉住一啲嘅風風浪浪嘅環境，叫門徒更加認識佢。照樣咧，主亦都藉着風浪咧，叫我哋更加認識佢嘅。大家睇下第53到56節，想象一下當時墟冚嘅場面，周圍啲人蜂聞而至，將病人抬到耶穌嗰度。佢哋只係摸下耶穌件衫尾，即係衣裳繸子就好翻啦。呢個就係信心嘅表現。耶穌醫治病人冇一定嘅方法，有時按手，有時冇按手。但醫治嘅關鍵唔係按手，而係信心。今日你會話神唔一定用呢個方法醫治我，你講得冇錯。但問題係唔係用乜嘢方法，而係有冇信心。如果你有信心，你就唔會計較乜嘢方法。我哋亦都無需為方法形式嘈來嘈去，但記住，信心係透過行為表現出嚟嘅，而行為就係方法同埋形式。咁你明唔明啊？好，我哋祈禱，
主啊，我哋好似門徒心裏邊有時係愚頑，求你開啟我哋嘅心，除去我哋嘅成見，叫我哋用信心去接觸你同埋認識你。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，阿門。